喂，黃嘉怡，買一部相機俾你啊！知你去日本，跟住生日又咪送禮物俾你，咁就準備送你一個相機俾你去日本影下靚相咁啦。不過你一定唔識用㗎啦，咁咧我就咧拍咗個 movie， 話俾你聽點用。咁其實呢本嘢咧已經講咗俾你聽點用㗎啦，不過咧我知你咧又懶啊，唔想睇㗎，有中文㗎。咁跟住咧拉開嚟咧就有嘟咁樣睇啦。咁我都要示範下俾你聽點樣玩嘅。咁其實呢個嘢咧就同數碼相機好唔同嘅，咁佢係全手動嘅。咁你都係望下槍仔，然後咧點解你冇掣撳嘅咧？就其實個掣喺呢度，咁樣掹咧，咁佢就已經會曝光啦，咁即係影相。咁其實有兩個 mode 㗎，一個係 N 啦，一個係 B 啦。咁 N 咧其實咧撳一下咧，佢已經會自己喺入邊咧就影咗一張相㗎啦。開個底蓋係咁樣啦，拍上去，然後咁樣推出嚟，咁樣。咁如果你清晰啲見到咧，而家我校咗 N 啦，跟住就會見到閃咗一下喺度，咁佢已經曝光過一次啦。咁如果你校 B 會點咧？推咗去 B， 然後咧你咁樣撳咗落去，唔放，咁佢就會真係唔放㗎咯。咁一路曝光，咁前面有啲咩佢啲嘢都會影長咧，就會落晒個菲林度㗎啦。咁跟住點咧？我唔知自己想講乜。跟住你拍翻埋去都一樣啦，拍翻個掣啦。跟下邊咧，其實咧呢個咩嚟嘅咧？有咁第一個咧就係陰天用嘅，第二個咧就係陰天都有少少太陽，第三個咧就真係晴天用嘅，晴天嘅 mode 嚟嘅。咁第四個係咩咧？就係叫針控效果喎，佢叫做。咁點樣用嘅咧？就係拍咗去 P 啦，然後呢度拍咗去 B 喎。咁然後就撳住呢個，捏住呢個黑色呢度，黑色同銀色嗰度，咁就逆時針咁樣擰，就好似我咁樣擰咗之後咧，跟住見到呢度兩點拍埋一齊，然後掹佢出嚟咧，就會咁樣啦。咁其實呢個模咧，我諗你都係唔好識用嘅，所以咧你都唔需要知點用嘅。即係因為曝光曝好耐啦，咁你實冇咁嘅耐性。咁 lock 翻完之後就咁用得㗎啦，都係。咁跟住前面啦，好緊要嘅呢度，4米至到無限遠，即係影遠景啦。咁嗰度，咁啊喺呢度擰嘅，就咁擰黑色呢個圈，就去到2米至4米，即係近少少啦，即係好似呢度咁樣影過去咁樣，呢度去到嗰度咁遠啦。咁如果要再近啲，好似而家咁樣嘅距離咧，就要校到最後尾呢個啦，1至2米啦。咁樣啦，呢個就好簡單用啦。咁其實跟住上菲林，我一陣都會示範俾你睇點樣上菲林嘅。咁但係上菲林之前咧，就係仲要講一樣，就係開翻呢個蓋先啦，又係咁樣開啦。咁佢就俾咗兩個呢啲咁樣正方形嘅圈嚟嘅，兩個，點解淨係一個喺度？咁就係兩個嘅，咁你都會見到其實咧，佢有啲唔同咁樣啦，呢個大啲圈啦，呢個細啲圈咁樣啦，跟住呢度就係寫住42，呢個寫46.5咁樣啦。咁其實咩嚟嘅咧？咁我都仲未好清楚，因為我都未試過真正用呢部機。咁但係咧，佢就話咧，就好似咁樣呢度咁樣推落去，有兩個牙嘅呢度，咁樣食啱個牙。然後拍落去，咁就上咗㗎啦。咁其實我諗佢就曝光嘅時候就會變咗一個邊啦，咁就會令張相嘅 size 唔同咗。咁如果掹翻出嚟咧，有條坑啦，咁就掹翻呢條坑出嚟，咁就好容易嘅啫。兩個都係咁用嚇，跟住咁樣，未拍實㗎嘛。
跟住就掹翻出嚟咁樣。咁但係咧佢就話咗咧，如果你上咗呢嚿嘢之後咧，我都唔記得咗啊！你等一陣先，我睇翻條片。係啦，咁咧，無論你上呢兩個咧，其中一個啦，總之你一上呢個框之後咧，你背後呢一嚿嘢，即係譬如咁啦，就真係咁樣上咗一個先，上咗一個咁嘅框啦，跟住當然係上菲林啦，個菲林擺呢邊，然後咧就掹，跟住捲喺呢邊。就攝幾個圈，跟住佢一陣都會示範俾你睇點樣上。呢度一擰嘅，咁就上菲林，咁都係合埋蓋先上菲林啦。咁啊，即係好似而家咁樣，合埋蓋拍咗佢，跟住就會上菲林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上咗呢個框之後咧，你真係教16，有16嘅同12揀嘅。咁12咧就係貨你冇用呢啲框嘅時候咧，就用啦。咁有咩唔同咧？咁說明書上邊有講㗎啦，就話曬出嚟張相咧係個效果會唔同啦。咁譬如一卷菲林咁樣，一卷菲林咁樣16即係影到16張相，12即係影到12張相，咁你就會諗到其實係個 size 會唔同啦。咁樣呢仲有啲咩要講咧？都好似冇咩要講，因為我都唔係好識用嘅其實，哈哈。咁其實呢個螺絲窿係做咩？如果你有3腳架咧，咁就可以用啦。咁拍夜景更加會好好多啦。咁就唔會手震啊啲咁樣啊嘛。咁跟住，仲有呢嚿嘢，呢個我哋有乜用嘅咧？其實我諗你都好少用㗎啦，就係當你拍到 B 嘅時候咧，咁我咪講咗拍咗去 B 之後，咁你掹幾耐佢就曝光曝幾耐嘅。咁就係我嚟。呢個我嚟攝定咁樣，呢個攝定咁樣啦。如果你有腳架，咁佢冇定咯，咁就啲相如果曝光曝得好耐，咁有定，咁樣曬出嚟就好靚啦。咁但係如果掹翻出嚟點咧？就係輕輕推翻呢邊一下，然後就掹呢翻呢嚿嘢出嚟啦，咁樣，咁就影完一張相，係啦，咁樣。呢個我嚟頂住呢個嘅。咁，仲有啲咩咧？咁仲有蓋咯，我嚟吸嘅咯，咁樣保護個 lens 咯，咁就唔會咁容易花啦。咁好啦，呢個 part 就講呢度先。